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en 師傅。今日玩咩咧？今日我哋賣魚，咩魚啊？吞拿魚啦，梗係呢個係我哋熟成咗10日嘅吞拿魚。我而家開俾你哋睇下啦。熟成呢家嘢咧，我就唔解釋太多啦，因為網上都好多唔同嘅講法。咁熟成有咩好玩好處咧？就係其實因為知道吞拿魚啲筋咧會比較粗嘅，咁跟住尤其是蛇腹位置，熟成咗之後咧，啲筋會比較軟少少嘅。咁大拖羅啲筋就會軟少少啦。咁如果中拖羅同埋雙槓位置咧，就會相對上咧，會比較 creamy 啲啊，因為佢蛋白質就開始分解咗。大家望下，哇！你睇下幾開心，哇！好大嚿啊！好啦，跟住我而家就直頭切埋俾你睇。陣間我哋會原條原件咁賣嘅，咁包括上邊少少介紹啦，赤身呢個位置，跟住呢邊掃過去中拖羅嘅位置，呢邊掃過去見唔見到蛇腹位置？我哋會打直切，呢個就係蛇腹位置，再過多少少雙槓嘅位置，見唔見到？係啦，咁我而家即刻開俾你哋睇一睇先。哇！望下個赤身側邊嘅花紋都咁多啊！呢個赤身我哋有特別個名嘅，佢叫做天生，係啦，就喺拖羅上面嗰嚿嘅赤身，我哋叫做天生嘅呢嚿。咁陣間咧，你哋想買咧個價錢，我會再俾你哋睇下。我而家切俾你睇先。咁呢件赤身分開3件啦，分開3件俾你哋買。我賣得嘢當然陣間會有啲優惠啦，咁啊慎防我陣間唔記得講咧，而家我喺度整咧就喺度講下啦。嗱，我哋今日賣呢個熟成嘅吞拿魚啦，咁如果邊個買嘅，買咗之後，因為一嚿啊，正路你哋都唔夠食嘅，咁再嗌刺身盤，我哋有個85折，買咗一嚿就可以有啦，冇買就冇85折啦。聽清楚啊！唔好到時問我要有85折啦，買件支持下啦，係咪？你睇下，哇！啲油光幾靚，哇！赤身嚟嘅呢嚿大佬。好，呢度有3件，係好開心嘅蛇腹啦，蛇腹位置睇住啦，蛇腹啊，蛇腹啊，蛇腹啊！我哋會計磅數賣嘅，咁到時我磅完之後有個價錢，大家就可以鬥快買啦。得一件就蛇腹，賣晒就冇㗎啦。好，蛇腹隔離嗰件，係咪好中意聽呢啲聲？嗰啲聲。唔知點解啲人好中意睇嘅，我都唔明點解會睇。呢件蛇腹第2件 ，OK， 陣間會有價錢。我會連埋皮嘅，咁你可以叫我幫你切，可以切埋，唔切咧都可以嘅，成件你自己翻去再玩。好，第3件啦，呢嚿已經開始冇咁肥啦，但係咧，Ken 師傅啊中意食中拖赤身多過中意食大拖，但係唔係呢件都好肥。大拖嚟嘅都係，好肥啊！啲魚點解唔肥嘅？我唔中意咁肥，所以我唔會食咁肥。好，再嚟啦！呢件仲唔係中拖，唔緊要啦，都係嗰個價錢㗎啦。我到時就會俾大家睇一睇個價錢。咁你哋真係要鬥快買啦！咁就1、2、3、4件件都係得一件，買晒就冇幾靚中拖。2折顏色，
兩截顏色，哇！好啦，好，冇睇咁耐啊，好悶啊，係咪？我都覺得悶啊。最後分開埋。賣魚佬，呢件，同埋呢一件。好，最後咧，砌靚仔，俾大家望一望。另外一套先嚟。排住隊啊！陣間就會再標個價錢俾大家望一望，靚價、開心價，唔使驚啊！我哋賣嘢嚟，好實際，好勁嘅。好，望一望嗱，蛇腹中拖，咁我陣間會有 number 1、2、3、4，尺身有件大啲，有兩件細啲，一嚿大啲，係啦，你哋要鬥快啦！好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